如果要問喺對抗龍邊個最抽得嘅話，相信好多友仔都會話係阿蛇仔命。冇錯，經常俾佢打到嗨咁嘅友仔都知道，呢條咁嘅嘢已經可以話係一個強到唔屬於陽間嘅英雄。之但係盡管一個咁強嘅人同我對戰，都仲要叫人嚟幫拖。真係估唔到我吹水強嘅面都幾大啊！但你都咪以為咁，我就會驚。你哋逼得我越緊，我就越會反抗。因為我吹水強不嬲都係食硬唔食軟㗎。不過如果係軟飯可以食，但就算係軟飯，以我吹水強咁嘅性格都要硬食。依家我唔知道喺邊度又找咗個孫策出嚟，局勢似乎對我有啲不利。盡管我吹水強係擁有一抽心嘅性格，但一抽心嘅能力好似又唔係幾夠，所以我唯有暫且避下風頭。雖然啱先我哋只不過係短暫咁交下手，但佢個底我基本上已經起到七七八八啦。我直頭一個大招落嚟將佢彈起，可以睇得出佢呢個時候已經到嗨咁啦。俾佢條嘢係咁拖住都唔敢出嚟同我打，實在令我太失望啦。正所謂打得贏就打，打唔贏就鬆，呢啲係懦夫嘅行為。因為真男人就算係俾人打死都唔會縮沙嘅。就好似我吹水強咁，喺我混混嘅對戰中，你識我咁耐，幾時見我一後退過半步㗎？就算有，我都唔會承認嘅。嗱，機會嚟啦！啱先你同個周瑜兩個人就我，真啲嚇到我嚟苗。今次我都要等你試下嗰種感覺。好嘢嚇！走咗去屙督尿嘅時間又開始逆風啦。呢啲咁嘅情況我唔單止唔驚，而且仲好興奮添。因為我吹水人最中意嘅就係呢種有挑戰嘅講。但令我諗唔到嘅係，件事並唔係我想象中咁簡單。眼白白見到班同事一個個去送，呢種感覺似足嗰啲幾日勾都仲係一個光棍，又溝唔到女嘅嗰種絕望同埋凄涼。唉，真係冇陰功啊！依家得翻我同輔助兩條蛋散相依為命，但班隊友經已死到七七八八，我都唔想做人啦。因為同佢哋死過，好兄弟，呢個大招放得非常及時，唔理最終嘅結果係點樣，我都毫無怨言。得就得，唔得就分順德。喂雞！屌，8個都未使驚住，逆風局並唔可怕，可怕嘅係連面對逆風局嘅勇氣都冇啊！喺對戰中一遇到少少困難就發晒投降，一副任人嘴角嘅狀態，直情係醫分都嘥藥費啦，係嘛？我吹水強假假地都係村入邊嘅10大傑出青年兼全村人嘅希望，每日出席嘅大場面仲多過我一日屙尿嘅次數咧，所以少少挫折難我唔到嘅。就好似偉大嘅西班牙哲學家阿拉夫莫拉達尼塔斯坦羅米迪斯基講過：精誠所至就金城為開，只要有恒心，條嘢都磨成針啊！哇！我頂呢個菠蘿包咁勁啊，刷波 Q， 不過你乜 Q 都冇用。哎呦，定啲嚟，點都要將佢哋冚家產，等佢哋5件齊齊整整，挫挫佢哋嘅銳氣先。依家局勢喺我嘅帶領下，已經慢慢向好嘅方向發展啦。呢一波非常關鍵，勝敗可以話在此一舉。喂，掉毛，我閃過嚟做乜鬼啊？不過唔緊要，個結果係一樣嘅。我之所以咁堅持，唔係因為乜嘢，而係想話俾大家知，無論遇到幾咁難打嘅局，只要你可以堅持到最後，就會慢慢發覺點搞都冇用嘅，整定要輸。